根據資料啦，呢幾年呢有15萬嘅香港居民呢去到英國居住。根據2021年香港中期人口調查，灣仔區嘅總人口有16萬，即係成個灣仔區嘅人搬咗去英國喎。有人話啦，而家英國唔需要講英文都可以輕鬆咁生存到嘅，係真定唔係呢？今日我哋免費機會嚟到伯明翰睇下係咪真嘅先。大家好，我係 Hillary， 係今集免費機位嘅主持，多多指教。我哋今日咧就要去伯明翰試下生活一日，全日都係講廣東話，就睇下得唔得？唔得！好，我哋今日咧就試下嚟伯明翰挑戰一日用廣東話，睇下呢度生活 O 唔 OK？太閃爍啦，我唔肯定。好，再嚟。我哋今日咧就嚟試下嚟到伯明翰用廣東話生活一日，睇下 O 唔 OK？作為一個新嘅主持，講到啦咳咳咁啦，唔緊要嘅，最緊要完成今日嘅挑戰就係食完晚飯之前，全日都要講廣東話，唔可以講英文，亦都唔可以一直留喺室內，亦都唔可以全日都唔講嘢㗎噃。如果你挑戰成功嘅話，我哋就請晒你今日嘅使費啦；如果挑戰失敗嘅話咧，你就要俾錢㗎啦。不過最緊要都係幫我哋了解下，究竟唔講英文係咪可以喺英國生活呢？你有冇信心？有，梗係有啦，因為我個腦袋運作咧，我講嘢都係廣東話，因為我第一語言嚟噶嘛。OK 嗰啲都計落英文嘅喎。咁我自稱啦，你中文名咧？彩奕咯。係咯，咁樣咯。今次你係第一次拍啊嘛，咁我哋今次係會俾3個免費金牌嚟嘅。點解會嚟伯明翰呢？其實難度咧已經唔係好高噶啦，因為講緊伯明翰係全英國亞洲人第2高比例嘅地區，有成31% 咁多噶，而當中華人嘅比例都唔少，中間嘅 Chinatown 仲係非常之大添。睇嚟要喺度講廣東話一日，應該唔係太難啩。想繼續支持我哋 BBO 嘅影片，每月1號睇劇，每星期隔日睇片，記住 subscribe 同埋撳埋隔離個鐘仔啊！我哋而家咧第一站就係去港式餐廳，咁因為咧我唔使講英文啦咪。你第一次嚟伯明翰嘅，你覺得點啊呢度？我覺得呢度係比較多香港人咯個感覺，因為我聽到好多廣東話。我諗65係咩嚟嘅喎師兄？73啦，30應該係廣東話。唔係好認得路，好似唔係呢邊。我認得啊，咁樣左轉啊嘛。我個心情就係今日嚟。enjoy。佢講咩頭先？用咗1次啦已經。過咗5分鐘咋，你得返2次。其實你哋係咁樣引誘我講，而家好謹慎啊。係啊，好入去。我要瑞士汁牛肉炒河係凍檸茶多冰。多冰。係但係可唔可以少糖？好啊。好，麻煩晒。喺英國能夠食到港式茶餐廳咧，絕對唔容易嘅。唔知老闆係咪都唔需要點樣講英文嘅咧？其實好多日都係㗎，揸車翻工上嚟做嘢，咁接觸大部分都係講廣東話。因為呢度做嘢好多同事啊、伯哥佢哋都係香港人咯，咁多數都係講廣東話嘅，冇乜遇到咩大問題咯。即係啲客人都係香港人多。香港啊嗰啲都會有，越南啊，但係本地嗰啲就比較會少啲咯。你係香港人？係啊，香港人好明顯啦。即係其實係有冇機會係全日都係唔使講英文咁樣咧？好多時候1個禮拜都冇講一句，咪最多咪啲鬼佬嚟到咪俾個 menu 佢睇啊，係啊，嗰啲咁冇乜，即係比較少，因為依個區本身都係以廣東話就通晒咯。聽講你係嚟到呢度啲英文退步咗嘛？係啊，退步咗，好少講。係啊，成日落老懶蒲噶嘛，呢度都冇得講，搞唔掂啊呢度。係咪估唔到喺英國開餐廳可以完全唔需要講英文呢？不過係啲冰山一角嚟嘅啫，喺 Chinatown 梗係唔需要㗎。行入市中心，行下街，點樣可以唔講英文呢？小姐，我會緊守我嘅目標，使用廣東話。今日同大家推介一本書《枕頭想法》，好多嘢行。頭先睇中咗嗰件衫，真係好想問佢有冇半價咯，但係我唔可以講英文。Bye。唔係，呢個係中文字嚟㗎，嗰個 bye 嗰個。走音。
如果咁樣都算走音，不如你話自己感冒吧啦。唉，不過都係算啦。見你第一日做主持，今次就俾你過關啦。唔好停，繼續訪問人。得，梗係得咯。你識睇買嘢嗰啲錢係乜嘢，帶去俾嗰個 cashier，佢就會同你執晒去 ，OK 噶啦。所以唔使講英文都得嘅。喺屋企就得，一定要識英文。盡量我哋都唔會喺工作環境講廣東話。周圍我哋 surround 我哋都係一啲外國人，即係呢度 local 嘅英國人，所以就比較唔 respect。你揾一啲比較勞力上嘅嘢，譬如你factory 翻工嘅話，就比較會唔需要語言上太多英文咯。但係如果你要office 嘅嘢嘅話，你就要識多啲英文。我一半一半啦，都有工作，咁工作都要講英文嘅，係啦。咁但係你本身嚟呢度嗰陣時有冇諗？我驚我個女都唔記得廣東話，要教下佢，有冇呢啲？阿女就唔會唔記得廣東話嘅，始終都大過啦，10歲啦，即係嚟嗰陣時8歲。阿仔就真係會擔心嘅。咁你喺學校度咧，即係主要講英文㗎啦，係咪應該？中文多，竟然，因為我同班有個同學都係香港人。如果唔係你做呢個訪問，我都唔知道原來喺學校講廣東話都講英文咯。爸爸決定聽日買機票同佢翻香港，應該要。好驚啊你，係咪啊？佢今日全日都唔可以講英文啊。係啊，很好。快thank you。又嚟到一個老土總結嘅環節啦，唔同年紀、唔同職業嘅人就有唔同講英文嘅需要。如果你唔使翻工，咪唔需要講英文啦。不過喺訪問入邊咧，其實你講咗個英文嘅。係 OK。唉，講咩中文啊？講咩廣東話啊？唉，而家幾點？我哋咪去食晚餐。而家4點幾。好少人咁早食晚餐嘅。4點幾啊，想食晚餐啊，會唔會太早呢？行公園應該少啲講英文嘅機會啦啩，除非有人無端端行埋嚟傾偈嘅啫，邊有咁多咁嘅人啊？ He's got growths on his liver. Oh. And because of his age. Did you just come here to see the dogs? Yeah, there's a rock here. We come from London. 其實我真係對你好好，我仲要幫你同婆婆解釋翻，其實你今日玩緊遊戲唔可以講英文，所以答唔到佢問題。佢話 Good luck to you。唔講英文點得啊？好多英國人會就咁同你傾偈啊。係啊，真係試過坐喺公園啦，係真係會有老人家會同我哋傾偈。你會唔會覺得好可惜啊？啱啱傾唔到偈。唔係嘅，個氣氛都係開心嘅。語言都係為咗溝通嘅啫，就算唔同嘅口音或者係唔同嘅表達方法，最緊要都係互相可以交流，融入到社區，就係咁簡單嘅啫。好啦，食飯啦，食咩呢？我會用嗰個自助機咯。但係你唔係淨係嗌你自己喎，要嗌我。我都會幫你哋喺自助機度嗌咯。如果食完個晚餐之前你都冇講到嘅話，你食嘢。好啊，我嗌嗰陣時我就揀咗附加茄汁。好醒喎，好似。我要成功啊，因為仲係6個字，道高1尺，魔高1丈，8個字。OK。咩？你講咩？唔係喎，唔可以過3次啫嘛，我第4次先計，唔係咩？啱喎，因為有3次食咁快嘛。啱喎，第4次先計喎。即係你承認你自己講咗第3次啦。係啊，落得未咧？071。冧天光瀨尿，估唔到佢就真係冧天光瀨尿啦！臨食晚飯之前，再用埋第3個免死金牌。好啦，去攞餐啦，只要食完就完噶啦。你今日喺邊一個位講咗嗰3個英文啊？第一次係我話今日要 enjoy，跟住咧第2次咧就係好似係訪問嗰陣時講 OK， 跟住第3次咧又係你哋問我又唔小心細聲講咗句 OK， 勉強成功嘅。好啦，勉強成功，但係咧我而家俾少少嘢你睇，聽一聽。Thank you。我今日嘅挑戰係未能成功，失敗嘅。多謝你。今日免費機位完。
要找數啊！唉呢個仲有一張你抌咗。咦？呢個